電話旁邊咧有位陳小姐，陳小姐早晨。係。早晨大班。係，你係家長係咪陳小姐？係啊，我有2個人質。你明才小學嘅家長，即係有2個人質。擔唔擔心啊？我琴晚發生一件事令我覺得直情係恐懼，因為其實咧細路仔就琴晚同我講，阿媽學校其實淨係教你唱國歌認識中國啫嘛，你嘈咩啫咁。哦。咁我話女，邊個同你講㗎？你一晚做咩突然之間變晒啊？因為其實我帶去729上街，又去政府總部落住雨咁支持學民思潮，做足晒嘅。但係佢一晚就同我講，校長講啊嘛，你冇聽到校長講嘢嘅咩？校長同我哋講咩？哇！我覺得直情學校嘅威力係好大嘅，我帶佢去流汗啦、滴雨啦，咁但係佢都已經係用一晚就已經將我啲嘢咧冚晒咁滯，仲翻嚟同我講阿媽，你有冇聽嘢㗎？哇！真係陳小姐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啲咧就係因為你嘅功勞。點解我要咁講咧？因為你一路都好有家教。嗱，你一定以前咧喺呢件事發生之前咧，有教過你嘅小朋友尊師重道嘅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就耳濡目睹，你自己細個教啲小朋友，嗱，翻學校聽先生話，校長就即係位高權重咧，當然就更加值得尊重啦。咁佢咪一路就覺得覺得喺學校老師教嘅嘢，校長講嘢一定係真理嚟噶嘛。咁所以我哋先擔心，其實呢樣嘢就反映咗點解我哋咁擔心嗰個國民教育呢？就係因為喺學校最容易幫啲小朋友洗腦噶嘛。所以佢哋啲政府啲人話譬如呢個咁嘅有錢佬呢個陳智思講，你學校教啫，你家長可以翻嚟幫佢再洗腦噶嘛，唔得噶。而家就反映咗啦。陳小姐好多謝你啊！你呢個就最好嘅例子啊！小朋友喺學校俾人洗咗腦之後咧，我哋喺屋企，尤其是我哋接觸嘅時間，一定冇佢喺學校接觸先生個時間咁長噶嘛。咁你有咩辦法可以幫佢再？即係喺美國嚟講，佢 debriefing 嘅，你 CIA 幫人你再幫佢再洗腦咧，係要用好多時間㗎。嗱，琴日你睇咗新聞啦，嗰個韓國嗰個 Mooney 個教主死咗，咁再引起關注就係有個美國學生俾人捉咗去洗腦，佢屋企要揾人標心，標翻嚟，用咗好多錢，揾啲心理學家再幫佢洗翻腦。清洗翻啲毒素係要用好多時間嘅，所以呢樣嘢我哋要堅持反對咯。其實堅持緊，同埋其實而家學校入邊都好過分，因為其實我哋升中班啊，更加就敢怒又唔敢。你個小朋友6年班㗎？大件事。你唔好講出嚟，好似4年班就話。我唔係啊，我唔係4年班啊，陰公。咁我係敢怒不敢言，同埋其實咧，佢而家已經傻到咧，本身係一間基督教學校，但係因為升中班嘛，佢逢1、5就要教國教。我每個小朋友除咗每日就要好似平常人上9堂之外咧，我每日2、3、4都仲要上多1堂，即係每日上10堂陰公。我不過恭喜你啊，陳小姐，點解恭喜你咧？第一就證明你有家教，咁第二你都知啦，呂明才係一間名校嚟㗎，當年你都好辛苦先至拱咗仔入去啦。嗱，發達嘅唔使驚啊！嗱，講下啲實際嘢，講下啲功利主義。因為而家呂明才咧就係一間名校，佢同阿梁振英勾結，去推行呢個國民教育咧，佢一定有獎金嘅。你嘅賞賜係咩咧？就話俾你聽咧，嗱，大家睇住，你唔好話我大班今日喺度亂噏。出年派位咧，呂明才小學咧，嗰啲學生咧，多數會派到第一志願嘅。嗱，所以你就小心咧，你喺屋企記住咧。洗腦得啦，但係咧我恭喜你，佢出年一定入名校，因為咧呢個就係個賞賜嚟嘅，我講俾你聽。嗱，佢就要將呢啲人派去邊嘅學校咧，就要派翻去天主教啲學校。所以我教你啊，你揀嗰啲天主教名校，華仁啊、喇沙啊嗰啲咧，嗱，佢政府操控噶嘛，派位嗰度有機啊！我今次多話俾你聽，一個就好陰功，多謝你話，聽新聞。榮獲香港及亞太區最佳零售銀行嘅渣打提你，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。主持鄭經翰、林旭華。9點40分，大班頭先呢，各位家長啊，陳女士咧就講話嗰個學生咧喺學校度咧就係俾嗰呢個係德育
及國民教育影響咗國歌啫嘛。嗱，啲學校咧校長有權威有身份，佢哋包裝就話我哋呢個係責任感啊，咩承擔精神啊，關愛他人啊，尊重啊，4個核心價值咁樣講嘅真係啊。嗱，呢個冠冕堂皇，呂明才小學嘅校長咧就係黃傑年。咁黃傑年呢，就係區議會嘅委任議員嚟嘅。巴閉啦嚇！咁我哋電話旁邊呢，就喺新聞前呢，我哋同阿陳小姐講開電話嘅，就未講完嘅。其實就阿陳小姐就話呢，佢有帶個小朋友呢去參加呢啲反對國民教育嘅運動，但係點知佢一開學唔使2日，即係就走翻嚟屋企講。做咩要反對國民教育咧？咁我哋國歌啫嘛。我哋俾阿陳小姐講下啦。陳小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早晨。嗱，你繼續講啊！咁你去翻到嗱，你係有帶佢去㗎。其實去過幾多次㗎？有冇帶佢遊行啊？29號嗰日。我係由維園行到尾嘅。你有帶佢去嘅？係啊。咁跟住就今次嗰個叫公民廣場嗰啲運動，你有帶佢去嘅？我都有帶佢去嘅，落住雨都企喺度。去埋 DBC 撐，你哋埋遮打公園添嘅，帶埋佢嚟。多謝晒，到晒嘅。咁跟住佢一向喺未開學前啦，我哋講下，即係一路都受你影響㗎啦。咁佢都知道點解身水身汗落大雨都去參加呢啲運動，就係為咗反對國民教育同埋支持言論自由㗎。佢其實你覺得佢有冇受到你感召到嘅咧？有嘅，都俾我洗咗腦喺屋企都會嗌。係。都會講唔好嘅嘢咁，但係話琴日一個上晝，因為最近呢3日係翻上晝日，一個上晝就已經話翻嚟同我拗啦。你有咩理由反對啊？你點解要反對啫？人哋都冇嘢嘅，你反咩啫？咁我話小朋友低 B 咗喎呢2日咁。咁佢係有冇話俾你去聽邊個講㗎？係校長講咯。咁即係喺早討會度講嘅啫喎。暫時可能都係早討會同埋睇電視，咁佢校長就不嬲都錫小朋友嘅，咁然之後電視都有講啦，你點解咁樣啊？你誤會啊？咁我話你同佢睇咩電視啊？琴晚睇直播嘛，校長出嚟啊嘛，即係睇直播，即係見到校長佢就好尊重佢，即係佢講乜嘢咧就照單全收噶啦。可能有咁嘅傾向。咁你點同佢解釋啊？咁其實我嗰刻已經係好 short 唔係 short 咗噶啦，我都即係好沮喪。係啊，咁就同佢傾一輪咁樣咯，咁就但係跟住佢就唔出聲啦，咁即係佢唔講嘢，咁就暫時都要再同佢行多2轉啦，諗住啲禮拜6日咁。我諗你真係要同佢多啲溝通，因為點解咧？而家淨係個早討會喺電視睇到啫。如果第日真係教書嘅時候，我都唔知你點教啊。今個禮拜5開始教啦，咁所以就雖然琴日嗰個係咪叫徐彼得行出嚟好有型啊，第1有第2第3，咁但係就睇個黃校長都好似冇乜意思睬大家啦。咁就總之星期5就第1堂咁樣咯。我星期5就上第1堂噶啦。今日星期5第1堂，即係後日8點到8點半。咁你翻嚟問下佢教咗啲乜嘢啦？同埋啲咁秘密嘅嘢咧，你不如咁啦，你禮拜5晚打開電話俾阿鄭家富，再將個泄密。我呢啲都 OK 嘅，都會 disco 出嚟，因為其實就太恐怖啦。咁同埋你一晚就搞咁多嘢，咁我都唔知道佢第時會變成點咯。我都咁樣，同埋就其實佢哋，我覺得佢辦學宗旨都已經變，有乜理由冇晒我嘅早討會咧？就全部一係國民教育，一係就加堂，咁都枉為基督教學校咯。我覺得佢都已經好在你係最後1年啫。咁我仲有一個喺度，我有2個人質。咁你要做多啲功夫啊，真係辛苦你啊！不過我哋會繼續反對嘅，我希望政府不過呢個政府我哋對佢冇期望啦，當然。但係睇喺壓力之下咧，都唔係冇機會㗎，隨時有機會撤回㗎，所以我哋要堅持啦，好嘛？咁同埋我覺得就我都想講下咩嗰個空間好大，但係就大家唔該清楚諗下，佢個空間係點樣修改，就唔係你撤回定。唔係冇空間㗎，你唔好俾佢呃咗你啊！我講俾你點解冇空間咧？你唔好聽梁振英講嘢。嗱，當你有2個人嘅立場係南轅北轍嘅，一個就一定要
展開。嗱，禮拜五已經開始啦。一邊咧學生家長嗰邊咧，同埋社會人士咧，撤回就話撤回，咁邊有空間啫？啊，所以冇聽梁振英噏啊，嗰啲叫空間呃你㗎，係冇空間啊，根本冇得劃船。同埋呢個梁振英佢有權啊嘛，成個教育架構喺佢度係咪啊？所以啲大陸團都係支持佢，所以我哋一定要企硬嘅呢樣嘢啊！多謝你啊，陳小姐，繼續努力啊！真係戥你辛苦啊！係我而家痛苦。我問下兩位小朋友啊，你叫佢唔好聽啲大人亂噏，有時啲大人啲嘢都唔係啱嘅。聽啊！阿葉麥 Sir 真係。好，多謝電話啊！咁而家另外。